呢位石今日去到遠一啲啦，去到呢個病班文萬新村啊。呢度咧有一檔自製嘅老鼠粉咧，已經開咗30年噶啦，係喺一個文萬茶餐室入邊噶啦。佢嘅招牌已經蒙晒，睇唔到噶啦。如果揾唔到嘅咧，你去呢個文萬華小校友會隔離就係噶啦。呢度賣食嘅咧就有一檔嘅啫，必食嘅咧就係老闆用自製嘅呢個老鼠粉啦，同埋佢哋嘅料啦。嚟到晏咗啲啦，就冇咩剩咁多料啦。咁樣佢哋今日咧就係辣沙嘅，所以我叫咗一碗辣沙老鼠粉加幾個料嚟試。佢哋嘅辣沙飲起嚟咧夠酸夠辣啦，係我中意嘅嗰種味道啦，酸酸辣辣嘅。搭配呢個自製老鼠粉咯，的確係幾唔錯嘅。老鼠粉食起嚟嘅口感咧就唔會好有咬勁嘅，不過佢味香味好足啦。油料方面咧都幾唔錯嘅，推薦你哋食呢個老闆娘自製嘅水餃，係唔錯食嘅。總體嚟講咧，呢度嘅嘢食咧係唔錯嘅。如果你哋嚟到一個文萬新村嘅話咧，不妨咧就試下一檔老鼠粉啦。咁呢碗辣沙加4嚿料加杯茶雪咧係19.3嘅，揾食嗰個維拿自己。